我哋終於嚟到長隆飛船樂園啦！耶！今日就係我哋珠海長隆親子旅遊嘅第2日啦，而今日主要嘅景點呢，就係飛船樂園。我哋終於嚟到長隆飛船樂園啦！如果再熱啲嘅話，其實基本上係行唔到過嚟嘅，因為實在太遠太長啦。佢嘅飛就係咁樣嘅，有登船票，後面就會有玩嘅路徑圖。基本上呢度好似有香港機場咁大。而家我哋最期待就係裏邊係室內有冷氣。曾老闆，你試下擠啲汗出嚟睇睇。我擠啲肌肉出嚟。OK， 你自己講㗎，喺 YouTube 見到你唔好後悔啊！我哋呢啲私人嘅 OK。OK， 私人嘅擺上 YouTube 嘅。我哋入去啦，感受到冷氣啦！我哋準備進入呢個宇宙世界啦！小朋友好興奮咁樣自己行，因為有冷氣啦，而家跨啦啦啦。每個遊戲大概排20分鐘，買快證就可以直接入去啦。快證都係80蚊一個人。我哋就嚟到呢個宇宙世界啦！玩完第一個遊戲，類似香港迪士尼嘅 Iron Man 咁樣啦，出到嚟見到嘅世界就係咁樣，而且成個地面都會有熒光嘅效果。唉，我又喺度，唔好表演啦，咪咪，呢個地污糟㗎。今次嚟到嘅飛船樂園呢，係全球最大嘅全室內主題樂園嚟㗎。館裏邊結合咗外太空場景、自然生態同埋沉浸式嘅互動科技，然後就嚟到一個真實嘅大型水族館啦。園區劃分為15大個主題區，一樓呢就以靜態展覽同埋珍稀海洋生物嘅科普為主，而2樓呢就集中晒多項機動遊樂設施。首先，我哋嚟到其中一個必睇項目就係虎鯨科普劇都係場啦令。人讚歎嘅大型程度，都係用錢就可以買到 VIP 位置啦。Max， 你知唔知而家我哋睇乜嘢表演啊？耶！咪咪，你知唔知我哋而家睇咩表演啊？你都知 Killer Whale 係咩樣㗎？到我哋啦！準備開始劇場之前呢，已經有唔同嘅暖場表演啦，前後左右甚至連天空上面都有，小朋友們都絕對目不暇給啊！現場嘅大熒幕係非常之清晰，小丑們都會邀請現場觀眾出嚟互動嘅，而其中一位幸運兒就係我哋嘅曾老闆啊！虎鯨劇場係亞洲少數能夠近距離欣賞虎鯨嘅超大型海洋劇場，以震撼嘅聲光效果結合壯觀嘅虎鯨生態展示，場館裏邊可以容納近4700人。演出結合咗群鳥齊飛同埋虎鯨潛泳，視覺效果好震撼㗎。每日大概有3場嘅科普秀。提大家謹記具體時間係以園區當日嘅公告為準㗎。欣賞完虎鯨劇場出嚟呢，就有一啲露天嘅動物啦。見到啊，Max？有啊，金氏世界有好多啊！午餐我哋就喺瓊新瓊西呢一度食午餐，環境都係非常之大啦，同埋有好多鯨魚嘅資料可以睇到嘅。呢度就係餐廳啦，天空
空上面掛嘅設施係真係好震撼。我哋而家玩古海環係熱門嘅 AR 沉浸式遊戲，我哋準備出發啦！你呢度圍繞一個圈，我哋乘坐吊掛式座艙，戴上 AR 眼鏡咧，就可以跨越時空，翻返去遠古時代，穿梭於深海同埋古神秘部落之間。原來有啲遊戲喺嗰個眼鏡嗰度㗎。咁樣玩啊！你中意咁樣玩啊，Max？我好想下次再玩呢個啊！下次又再玩呢個好唔好啊？我哋又再嚟好唔好啊？叫爸爸。我哋而家正式穿過呢一個窿啦。喺上面可以見到所有嘅佈景。而家呢個室內就唔算好多人，曾老闆就喺下邊等緊餐廳嘅位置，我哋嚟玩一轉就啱啱好啦。哇！一齊睇 whale。呢一個餐廳就可以睇住殺人鯨食飯啦。平沙。個人覺得呢間餐廳嘅食物質素都尚算唔錯噃，而且喺呢一度午餐基本上小朋友都可以遠離手機同埋 iPad 活動啦。出到嚟仲可以欣賞到優雅嘅美人魚表演。然之後我哋就嚟到2樓，呢一度係成個樂園嘅核心機動遊樂區同埋視覺娛樂區，專為親子打造嘅機動遊樂區嚟嘅。同媽媽同乜字玩啊？旋轉飛船，耶！你見到沙係喎。一陣間我哋玩呢個好冇？好。各位賓客在遊玩過程中，請保持上身挺直，對往後靠是工作人員，感謝您的配合。Please keep your back straight, leaning against the backrest while riding. Keep your hands firmly on the ground at all times. It is strictly Please reach. 得㗎啦，打開雙手。你用個 pat pat 用力，咪咪。咁啊屙屎咯。你而家入去玩啊！你小心手機係咪啊？你好驚啊，Max！呢邊同爸爸喺後邊啦。Max，好唔好玩啊，Max？捉實 Max！快唔快啊？Max，快啊！而家我哋就準備登上海洋單軌車啦。海洋單軌車係以虎鯨啦、鯨鯊同埋鯊魚嘅外形設計咗9個座艙。
遊客就可以喺高空觀看整個宇宙樂園區嘅美景啦。呢一段時間最適合就係大人同小朋友靜靜咁樣休息一陣啦。今次絕對係 Mimi 人生第一次嘗試小型機動遊戲，媽媽我係絕對難以預測佢到底會係驚定唔驚。而家就即刻同大家一齊揭曉啦！過程中，請保持上身挺直，不往後靠，禁止解開束縛裝置及離開座位。感謝您的配合 ，Dear guests, during the experience, keep your upper body straight and lean back. It is forbidden to stand and leave the seat while riding. 真係驚。你想唔想玩啊 Maxie？ 去到過程嘅一半 ，Mimi 終於完全適應晒，仲夠膽可以放開雙手同媽咪我一齊玩添。請等待設施停穩後，安全拉桿將自動打開。下設施時，落翻嚟地下嘅 Mimi 急不及待，好想再玩多一次。咁所以第二次當然就係要由爸爸出動啦。如果 Mimi 連呢一種程度都可以接受得到嘅話呢，我諗翻到嚟香港迪士尼反斗奇兵嘅降落傘，我諗佢都可以嘗試一下。感謝您的配合 ，Dear guests, during the experience, keep your upper body straight and lean back. It is forbidden to stand and leave the seat while riding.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玩完機動遊戲出到嚟就可以見到真實嘅海豚啦。然之後我哋就要早少少返去酒店嗰度準備食自助晚餐啦。周老闆今日有冇咩感受啊？幾好玩幾好玩 ，OK 嘅。 ，OK，舒服滿意嘅。都唔人唔係話好多嘢，都算 OK 嘅。算係咁噶啦。我哋而家返酒店食自助晚餐。睇下餐廳咩環境先，已經有人去緊咯喎，好似。陰唔陰兒啊 ，Maxie 你個蛋撻。Mimi 你個水果好唔好食？落聲先。好。OK， 坐低啦。企鵝酒店自助餐廳呢，係可以觀賞住真嘅企鵝一齊共餐嘅。小朋友食到一半一定坐唔住噶啦，咁就可以出嚟睇真嘅企鵝啦。呢一個旅程，小朋友們完全遠離晒所有手機產品，接觸真實嘅世界。如果大家酒店訂到觀景房間呢，就可以喺房間裏邊欣賞煙花表演啦。對於大人同埋小朋友都舒適好多啊！嗰邊唱緊 Chicken Banana 有無人機，有無人機。飛船，呢個 UFO 嚟㗎。OK， 外星人嘅 rocket 啊！好多人啊！係咯，好多人啊！好多人啊！不過 Hello 係卡卡虎。 Hello 卡卡。哇！朝頭早我哋而家落去食早餐啦！旅程嘅最後一日。我哋今日同樣地喺企鵝酒店度食自助早餐，因為呢度食物嘅種類同埋質素都算係不過不失。
而且係地點方面，食物同埋環境完全滿足晒小朋友們所需。定時定候仲有企鵝表演睇添。食完早餐，小朋友們呢就上房睇電視，大人們就執行李啦。欣賞下我哋間酒店離開嘅時間都算係整潔，唔會通地都係垃圾。Winnie Max， 我哋要翻屋企啦 ，OK？OK， 明白晒啦。呢度全部都執乾淨晒，仲有洗手間都會還原到非常之整潔。好啦，媽媽身心舒暢。回程翻屋企嘅時間，我哋都係預約咗包車嘅服務。今次嘅親子之旅就圓滿結束啦。